定報仇佬，教啲嘢出嚟爽嘛，爽嘛！以後你馬西去教呢個嘢出來，就專係揾你蘇州市嚟教。你而家教到我嘅嗰隻阿間撈你去度嘛？好多人以為我去策劃俾你嘅劇本。盧菲菲，大家係識你咁多年，mà撈你又識咁多年，手心手背都係肉，就因為嗰啲呢個事，有必要去網暴人哋嘛？吓，你自己講翻嚟噶，好意思嘛？你既依家搞到出去，一萬架撈你度，一去到算人哋講唔嚟嗰啲，能分分鐘一馬就放人家上網，一馬就講乜嘢個發咩個罪係嘛？你自己動腦想靚，係對乜人好，對咩人好，對乜人都唔好，包括係我，依家好似我夾喺中間人咁子，兩邊為難，有必要嘛？講你哋死咬一面頸，等我愛你個好愛你，我怕講我。泥農始終係泥農，成熟啲啦嘛你啊！你阿媽講你嘅啦嘛得，搞到依家3更半夜，2個鐘呢，做緊工材，係咪啦？喺邊啲直播間又真到喉嚨咁緊，賣出嚟快升啦嘛得！我買個幫乜人，係兩邊都係為難，兩邊都係伙計，好啦，有必要嘛啦？唉，我真係諗下明你。馬里佢係做乜嘢都好，都會有做出差錯嘅時候。一啲個小問題，你撈人哋反映，人哋立即去幫你解決去處理，並不是講人哋係馬服務你，明白嗎？何必要去咬住嗰件事不放？我問你，吓，好爽係嘛？得我就一係對攀你啊！你信唔信啦？望到嘛？呀，你做乜會有做錯嘅時候？啊？一嗰陣人哋嗰陣對你，你點知諗？我問你，你唔好日日諗到自己有2蚊紙，或者有啲乜嘢，就好似好高高在上啊，係嘛？低調做人，高調做事，伙計。大家買説定個人，冇教咁多啲嘢出來，嚇算啦！依家公眾人物啦，去到説好多人識你啦！依家算嘛？歪盤係嘛？歪嘛？我問你，唉，原來俾你教到激到我。頭都大齊啊，伙計！因你呢件事啊，好爽啊！你以為啊？從幾開始嗰刻起，兩職都冇得去再講嗰件事咧。我問你乜人？包括你受勞再發酵嗰件事個，即係我又當乜識你又冇所謂，係冇咯？反正你又冇乜嘢個，擺明講個。既然即係講都冇聽話嘅人做伙計，亦冇咩意思可以講。我把你當為朋友，你即係講人家講句冇聽聽我，好錫你呢咁知噶，俾人嘅印象係乜嘢啊？我問你撈你當幾年幾熟都好，我喺撈你塊面就即刻立刻馬上撈你塊面都得。你就嗰種我嘅人，你明白嘛？你係當人哋印象中係點知嘅人？你咁就去諗，你明白嘛？之所以好多人講我做咩3公比較正，我2公婆係咪咯？我哋馬會去做嘅呢，對馬轉人哋嘅事，除非人哋就真正係鬥到我，明白冇啦？大家冇辦法解決，係嘛？自己講起身以前蛋糕事件係咪咯？係點解我要放人哋去上網？因為係我喺度講嗰件事，佢係當我條腸嚟睇，冇理我，俾面色我睇，明白嘛？你嘅依家係乜嘢？吓，你嘅人哋攞你解決我呢，萬人幫我解決個。仲有就係人哋嗰邊不斷地去發聲，去講我個錯，點知係嘛？但係呢，
我硬繼續一花嗰件事嘛，嚇，冇必要再教你嘢啦，我同你講。